咁若果你即係都想將你嘅功夫傳承落去啊，教落去啦，你會唔會收徒弟？又或者咧，俾你傳承一味餸嘅啫？你會傳承邊味餸？嗱，諗一諗先，諗一諗先。其實咧，喺我哋如果西餐嗰個範疇裏邊咧，即係師徒嗰個階級就唔係好強嘅，真嘅唔係好強嘅。我哋都係尊稱嗰啲同事嚟嘅啫，係啊，即係都係大家同事啦咁。咁之所以你話，有一味餸又有幾犀利可以要傳承咧咁，我就覺得就我就最唔中意呢樣嘢嘅，因為咧好多啲師兄啊，或者係啲師叔咧，佢會揸住咗，佢有個概念好，我覺得好唔對嘅咧，就係佢揸住咗係師傅俾佢嗰種咁樣嘅留低落嚟，俾佢嗰種 recipe 咧，即係佢個菜譜啦，要咁樣做啦咁，咁佢就堅守住，佢就唔變，佢堅守住，佢自己係在位幾十年都係咁樣做。咁其實我覺得唔啱喎，阿師傅即係你師傅傳授啲功力俾你，都想你要提升，將佢發揚改進噶嘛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堅守住，我要傳承呢樣嘢落去咧，咁其實唔啱嘅。我覺得應該係有啲我哋自己本身，我哋自己所謂嗰啲傳統嘅菜式啦，我哋應該咧就係要多謝師傅教識我哋。但係我哋要點樣報答翻師傅咧？就係將佢越做越好，將佢改良，盡我哋自己即係餘生嘅能力，係師傅教得你咁好，你要比師傅做得更好，咁先報答佢啊嘛！你咁樣係咁揸住佢，係咁照做喎，咁你死唔死得？係咁啊，變咗係呢個係啦，冇錯，青出於藍嘅師傅先讚你叻仔啊嘛！你淨係做到佢，你叻唔過佢嗰啲咪開心啊？係嘛？係啊，即係咁樣咯。等於阿楊冠一大師講嚇，係人優我更優，冇錯啦。呢句真係好啊啦嚇，係啱啊！人哋呢個真係講得好。我要更叻，師傅叻，師優徒更優。係啦，咁師傅就開心啦，係啦，咁先報答到師傅係啦，唔會係嘥咗師傅教導你一番苦心啦，真係。係啊，